管局咧實施公立醫院新嘅收費之後咧，其實個焦點都落咗喺急症室同埋門診嘅費用嗰度嘅。咁至於藥費咧，可能都唔夠宣傳。即係藥費呢部分咧，即係而家大家都知道係按藥種，亦都唔係單次去計啦，而係每4個星期嘅藥量去計啦。咁所以專科門診咧，即係可以講緊係過千蚊埋單嘅。咁比起過往咧係多咗5倍，即係呢個增幅咧係我相信比起其他嘅即係收費調整咧都係要多嘅。咁都有長者同我反映啦，即係佢睇到個帳單都嚇親。如果佢係局長所講呢啲倒賣藥物嗰啲壞分子啦，咁佢大可以唔要呢啲藥啦，咁都心甘命抵啦，亦都我相信唔夠膽嚟同我哋反映呢個問題。咁但係呢啲長者好明顯唔係嘅。咁有啲咩措施可以幫助到佢哋咧？呢個係第一點。另外咧，關於重病咧，我哋見到議程上面咧，癌病同埋罕見病人組織咧都有提交啲意見嘅。咁其實普遍都係認為咧，我哋藥物資助咧係跟唔上。咁而個方都知道咧，癌病同埋罕見病嘅藥物普遍咧都係非常之昂貴嘅。我哋文件嘅第38段都有講到。咁而家咧入藥咧就講緊每年2次，就改為4次啦。但係始終都會有個時差喺度嘅。咁會唔會考慮我哋一家嘅新藥咧，喺睇臨床數據嘅時候都可以同步考慮埋咧，係納入藥物名冊啦，去扭轉大病嘅病人需要大量自費呢個結構失衡咧？唔該，主席。好，局長。關於嗰個收費，我哋有咩措施去幫助一啲佢可能長期病患啦、藥物比較多啊、覆診次數比較多咧，我都唔再重複啦。一個就係、如果佢真係經濟係屬於嗰啲低收入嘅咧，佢可以申請到個減免嘅，亦都我哋嗰個標準係放寬咗咧，令到更加多人可以受惠。4個入邊有多過1個係可以符合呢個標準嘅。而至於其他嘅佢唔符合呢個標準咧，嗰個1萬蚊嗰個封頂亦都係可以幫到佢嘅。我哋會繼續去檢討嘅。亦都我哋強調啦，係呢個係一個改革，係有加有減嘅。我哋會繼續去檢討，例如你頭先講嘅藥費，4個星期作為一個單位，收20蚊咧，係有冇個檢討空間咧？我哋會適當嘅時候咧去做檢討，睇下會唔會係改變嗰個收費嘅單位啊咁樣。至於個入藥嗰度咧，就剛才我都提過啦，每一隻藥咧，而家個創新藥咧係有越嚟越多出現嘅，但係咧就特別係譬如罕見病嘅藥咧，佢嗰啲臨床數據咧未必係咁足夠，而好多時咧佢係好貴嘅嚇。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哋會醫管局同事咧會更加積極去到評估呢啲藥物到底係咪對病人有幫助。佢考慮好多因素㗎，除咗純粹講話一個貴與平之外咧，其實亦都要考慮有冇alternative，即係佢有冇另外嘅一啲選擇，有冇同類嘅藥啦？呢隻係咪一隻 first in kind 嘅，即係第一種嘅，只有佢先至可以救到呢個病人啊？咁樣咧，我嗰個例子咧就係一隻基因嘅治療嘅藥物係治療一種好嚴重嘅先天性嘅神經系統嘅疾病嘅，已經係納入咗個藥物名冊，亦都係有個呢個資助嘅。咁呢啲藥物係講緊呢一針係過1000萬嘅。大家可以想象下，呢個唔係一個數字嚟嘅。亦都頭先嗰個血癌藥咧，幾百個病人我哋加咗之後，單係一隻藥已經係講緊4000幾萬㗎啦。咁喺考慮每一隻嘅時候，我哋都要好小心。但係通過有咗個收費改革之後咧，我哋覺得我哋有更大嘅空間可以去考慮呢啲藥，令到更加多嘅病人可以早啲享受到更加先進嘅治療。多謝主席。主席，我補充一句，頭先好高興聽到局長講咧，嚟緊如果係即係每4個星期嘅藥量呢個收費單位咧，會做一啲檢討啦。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咧，即係正如我頭先好多同事都講啦，喺檢討前會唔會都可以嚟到我哋本會做一個諮詢，等我哋可以充分反映意見啦，就唔似好似今次我哋嘅醫療收費改革咁啦。唔該，主席。我哋會保持同醫管局同埋各方嘅溝通。